係特別新聞報告，我哋今年又有北韓洋大學夏威夷分校嘅 Culture Night 啦，我哋好興奮啊！咁我哋一齊去訪問下啲人先啊！誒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係。你好。你有冇去過 Culture Night 㗎上年？有啊，Culture Night 真係好好玩啊！哇！係啊，我今年一定會參加㗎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！唔該。好，我哋再揾下其他人先啊！誒你好。唔好意思。你有冇去過夏威夷分校㗎？冇啊，但我今年你有冇去過 Culture Night？冇啊，但係我今年一定會參加㗎啦。好，唔該晒啊！你仲有我哋今年有 Culture Night，有冇聽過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好好玩㗎，我哋去跳舞啊，跟住表演好好玩㗎喎。真係㗎，好啊，我會參加㗎。唔該晒啊，係咁呢度就報道住咁多先啊，我係孖大記者，係唔該去翻呢個 HKC 嘅總統。